好，咁多位大家好啊！歡迎翻到嚟 Origin Railway 嘅頻道啦。嗱，呢一度我哋就繼續介紹跟住落嚟，我哋會介紹嘅兩座車站。不過呢條優比特線呢，上次我哋講呢條優比特線前情提要啦。上次我哋就延伸將呢條優比特線開始興建緊嗰條優比特線啦，就由綠花市站第一站綠花市站一路起到而家嘅東綠花度假村站，我哋身處嘅東綠花度假村站啦。跟住今次呢，我哋會再向東延伸多兩座車站嘅，分別會有大石橋站同埋石河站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就開始介紹啦。我哋壓縮啲時間啦。上次47分鐘嗰套嘢真係簡直 disaster，20分鐘嗰度都唔係好對邊。好啦，繼續行啦。個廣告就係吉嘅，入翻去呢個東綠花度假村站啦。下一班我石河嘅列車會喺30秒之後到達，但係而家仲未係 Final Form 嘅呢條優比特線，仲會再向東繼續延伸，最後會同嗰條 S.T 支線進行 track sharing 嘅。好啦，列車已經到站啦，我哋就行去車頭嗰度準備開始介紹啦。講翻先，而家每一座車站都增加咗信號系統同埋呢個離站時間器 departure timer， 就顯示究竟仲有幾多秒鐘就會出車。好，而家我哋進入緊呢個新嘅路段。我哋離開咗東綠花度假村之後呢，我哋就會進入一片啡色嘅橡木森林，又係 Terra 嘅地形啦呢啲。跟住出翻去叢林嗰邊轉出去海岸線。呢一段其實都多急彎嘅，所以啲列車呢，部分路段只能夠行60。呢兩站都好幾個急彎同埋急上落車嘅。上返去跨過一個少少嘅海啦，應該話。跟住話咁快，我哋就到大石橋站啦。大石橋站呢個設計呢，就採用翻我哋嘅馬鞍山鐵路嘅設計啦。大致上採用翻個馬鞍山鐵路嘅設計嘅。大石橋站嘅命名來源嚟自邊度呢？俾大家睇下，就係呢一條路線。雖然表面上睇落係礫石，所以因為我一開始睇到嘅係灰色嘅，我就以為石頭，實際上係一個礫石，但係有個石字啊嘛，咁我只叫佢石咯。然之後連接住兩邊嘅島嶼同埋大陸，所以就叫做橋，就叫做大石橋啦。最後呢座橋就全名做大石橋啦。好啦，翻嚟先。大石橋站主體嘅顏色就係灰色啦，就係灰色偏少少綠色嘅，因為呢一度呢，實際上係位於灌木叢林裏邊嘅。佢喺灌木叢林裏邊，所以自然灰色石頭同時亦都係帶少少綠色。跟住呢度呢，都有啲位俾大家坐下嘅。呢一座車站亦都有配備升降機，供嗰啲殘疾人士使用啦。跟住有個簡易嘅大堂嚟嘅。上邊呢度就用咗灰色平面石頭設計啦，跟住大少少綠色嘅植物，實際上呢個係混凝土嚟嘅。混凝土
搭一個中間嘅灰色 terracotta 喺度出站，又係同東綠花度假村相近嘅設計配套，都有項目中心喺度嘅，不過冇加牌上去，嘅項目中心。都有兩個窗口嘅，兩個窗口同大家睇下。側邊係掛嗰啲原鐵嘅廣告啊，跟住到對出邊咧就一片海洋嚟嘅。成座島俾你露營其實都幾好嘅，我隨時好灣個歌迷營地，因為大石橋站係直情喺座島上邊，所以直情可以玩水，唔係好似得歌迷營地咁樣就係識得宵夜咁樣，就好似近排學校旅行咁樣咧，去咗西貢嘅亞公灣咁樣啦，嗰度得個玩，嗰度得個宵夜可以玩都玩，係咯，唔係可以玩得好多嘢。好，呢座車站我哋就簡單咁樣介紹完啦。跟住呢度嚟咗一班亞夢號列車，咁我哋就去下一站石河站啦。往綠巴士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所搭乘車。The train to Rikashi is arriving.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 跟住我哋就會經過目前最高嘅路段 Y 第81。呢段大約長400-500米左右嘅。沿住呢一條河流行啦，跟住就會經過個斷脈啦，一條通道之後咧，就落返去，減速到60之後咧，話咁快唔使1分鐘，我哋就嚟到石河站啦。石河站呢個設計點解會係木做嘅咧？點解會係純木製嘅咧？有人問點解石河站入面有個石字，同大石橋站一樣有個石，但係點解大石橋站就可以有石頭喺度，而石河站就冇石頭喺度咧？原因就因為咧，原先呢座石河站取名嘅原因，就因為呢度有塊石頭地靠近一片河，所以石河站因而得名。但係由於咧起站嘅時候咧，個站就霸咗成個石頭地標，咁所以成組石頭應該唔知點解就唔見咗啦，就變咗我哋而家嘅石河站。佢側邊剩低一啲樺木啊或者橡木啊咁樣，所以最後就攞咗樺木同橡木就作為呢一個建材。instead of 你哋可能諗嘅呢個石頭咁樣啦。呢一車站主體顏色係啡色，亦都係不過唔係對應橡木或者係樺木，而係對應再過少少嘅波佐爾地區，同深淵之林啊或者波佐爾站呢啲都係一樣嘅。其實問波佐爾站係咩站嚟㗎？嗰個其實係一座10年嘅舊車站嚟嘅。不過我哋唔講咁多啦，我又唔係幾識表達，所以想講到咁。所以唔通搞你哋咁癲？呢一車站咧就規劃有6個出口嘅，冇錯係6個出口。實際上而家通咗有4個，分別係4個都分散喺北邊，較為北嗰一 part 嘅。呢度 B3啦，中間呢度咧就對住嗰個大頭位，有 A2同 B2 出口，兩邊嘅配置都係大同小異嘅。跟住近河岸嗰邊就係 A 出口啦。呢個
車站咧就冇校務中心嘅。先講明先，呢座車站冇校務中心。往伊斯塔加白列車即將到達，請先讓車上好，入返嚟。 The train 呢度有 is departure information 喺度嘅，出發信息。 Please let passengers exit first. 有出發信息喺度，filter out 埋俾大家睇下究竟係邊班車搭邊班車，亦即係往伊斯塔加白方向啦，定係往六番市方向嗰邊嘅。跟住順便睇下石河站以北嘅另一大特色，這一片橫木柵欄。呢一片橫木柵欄呢，就係原鐵首創嘅。之前嗰幾個瀑布咧，其實你都見唔到呢啲奇觀嘅，但係咧呢一段要鋪上呢啲欄杆咧，係因為防止啲人咧由外邊呢啲營地嗰度偷船入嚟。畢竟呢邊好自然，非常之自然，一片靜心嘅，俾大家去露營用嘅。順帶一提，呢一套影片亦都會係考試完結之前嘅最後一套影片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出片就應該出翻高質啲嘅啦，就睇下有咩更新再去講。MPR 有咩更新再去同大家分享。好，咁我哋呢一套影片，呢一套 Let's Play Server 第2集就嚟到呢一度啦。咁大家都記得要訂閱、like and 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個 Let's Play Server 出去啦。至於 Minecraft Transit Railway Server 個 link 咧，已經擺咗落去啦。咁請大家多多支持原生鐵路，亦都敬請 subscribe 同埋開啷啷啦，以便追蹤到更多嘅原鐵嘅資訊啦。好，咁我哋呢條影片就嚟到呢度，下次再同大家見面啦，拜拜。